各位平安，我係劉少康牧師。好多謝和中邀請我喺真者嘅安息禮拜裏邊講幾句說話。我喺香港浸信教會侍奉咗43年咁長。我印象好深刻，有2位嘅工友，第一位就早年嘅行者，第二位就樂黎艷珍女士。我哋都叫佢做珍姐嘅，我非常敬重珍姐，好愛珍姐。珍姐留俾我好深刻嘅印象，同埋一個好好嘅基督徒榜樣。咁近時我哋教會同工就唔係咁多人，數數埋埋都唔夠10個8個。咁所以中午呢，可以喺教會搭食嘅，咁你就登記。譬如啲工友就會話，今個禮拜2、禮拜4我哋可以煮飯，咁於是就報名睇下嗰日有幾多同工參加，咁每人就交少少錢，可能10零蚊我唔記得啦嚇。咁佢就會買餸，然後煮飯，就中午俾我哋一齊食飯。咁大家好開心，入到廚房嗰度就一齊食飯，一齊傾偈啊。咁就珍姐呢，我哋發覺佢時時自己揞荷包幫我哋加餸加料，你一睇就知啦。每人夾得咁少錢，邊會買到咁多餸啊？原來佢真係好慷慨，好錫我哋呢班同工好錫牧師傳道。咁佢就自己加料。咁我哋每次見到今日又加餸啦，我哋梗係話多謝珍姐，梗係你又揞荷包啦。佢有一句好出名嘅口頭禪，感謝神，感謝神，即係你唔使多謝我，你感謝神。我好欣賞佢呢種好敬畏神，好常存一個感恩嘅心，即係有嘢佢就感謝神啦。所以各位弟兄姊妹，我哋真係好需要學習有一個感恩嘅心，常常感恩，凡事感恩。珍姐就係一個咁嘅人。咁後來佢退咗休，咁我哋有一啲舊嘅同工已經分佈各處㗎，同埋有班弟兄姊妹就會幫佢做生日嘅。於是就大家夾定有一日去邊度咁飲茶，好多時候咧就會落港澳碼頭嗰度一間美心餐廳就飲茶。於是就包咗一圍台。咁請珍姐去，咁我哋同佢做生日。我記得舊同工裏邊咧，就何約翰牧師梁友東牧師我同埋其他人就一齊去嘅。咁特別我要提下何約翰牧師，因為佢被按立做牧師嗰時仲係單身嘅，未結婚，所以珍姐就特別錫何牧師，咁成日照顧佢，煮嘢俾佢食。我哋就笑佢啦，何牧師係你嘅契仔嚟嘅，咁我哋就會幫佢做生日，好開心。然之後後來佢就搬咗去西營盤一間老人院住，咁我就已經移民去紐西蘭。但每次我有機會翻嚟香港咧，我都約何牧師或者梁友東牧師就一齊探珍姐，同埋係幫佢手煮餐啊！哇，珍姐好開心。又多謝神，感謝神，我哋記得佢，幫佢守餐。所以各位，珍姐係我哋一個嘅好榜樣，佢愛神、敬畏神、感謝神。願神祝福珍姐嘅家屬都蒙恩，天父賜福俾各位。